今次靜岡富士山之旅，我哋去咗清水魚市場、日本平、熱海、河口湖、三島同埋富士野生動物園。仲睇埋煙花。今集會介紹熱海同三島嘅美食。我哋搭 JR 由三島站到熱海，如果由東京出發，可以乘搭新幹線，車程7至9個字。熱海係溫泉度假勝地，所以一到假期就好多人。第一站我哋嚟到平和通商店街，一出 JR 轉右就到，非常方便。商店街全長約150公尺，兩側跟有好多土產店同埋小食店，吸引到好多人。我首先試下呢間天婦羅店，經常都有人喺度排隊，但係流動得好快。我哋揀咗人氣 No.1 嘅章魚棒。打開都有啲香，每一啖都食到粒粒章魚，而且好 Q 彈，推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試下呢間泡芙店。泡芙嘅外形係方形㗎，都幾得意，有唔同嘅口味，都有啲花多眼亂。我哋最後揀咗個夏季限定口味。泡芙咬落去比較硬，入邊嘅口感似雪糕，如果解凍耐啲應該好食啲。商店街呢度都有啲海鮮餐廳，不過我哋唔肚餓，所以冇食啦。由平和通商店街行15分鐘，我哋嚟到熱海銀座商店街，推薦呢間熱海布丁2號店。呢間店以溫泉澡堂為主題，裝潢復古可愛。布丁口味都有幾多下，我哋今次只係試咗2隻味。我哋揀咗人氣 No.1 嘅布丁同埋2號店限定口味。布丁用肉盤裝住，配合瓷磚座位設計以及澡堂裝飾，非常適合打卡影相。我哋首先試下呢度人氣 No.1 嘅熱海布丁。布丁附有一個河馬造型嘅焦糖，可以按需要加入所需要嘅份量。食落去焦糖微苦，蛋香味十足，而且口感綿密，整體唔會太甜，唔錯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試下2號店限定布丁。呢款布丁口感比較紮實，入邊已經加咗焦糖，味道都唔錯。我哋之後行5分鐘，嚟到熱海青葉社，由京都品牌88良葉社喺熱海推出嘅新品牌，使用靜岡產嘅富士抹茶為基底，去製作各種甜品以及飲品。點完餐後，可以喺櫃台睇到製作過程，非常療癒。店內裝修走簡約日系設計，內用空間唔大，大約4至6人就坐滿。甜品方面，我哋叫咗呢度嘅招牌富士山布丁。抹茶布丁最後淋上海鹽奶蓋，形成有雪嘅富士山造型，非常可愛。口感方面，布丁非常 Q 彈，茶味明顯，帶有抹茶獨有嘅微苦同埋回甘。連埋上層嘅奶蓋一齊食，可以同時感受到奶香、鹹香以及抹茶嘅苦甘，層次豐富。側根嘅白肉好 Q 彈，呢個甜品真係非常推薦。飲品方面，呢度有抹茶拉提同埋鹽味抹茶拉提，我哋今次試嘅係抹茶拉提。
主打使用富士抹茶同埋牛奶調製，茶味明顯，口感順滑，非常好飲。我哋額外加咗球抹茶雪糕同埋白玉，非常解暑同埋滿足。但我哋略嫌加得太多冰，嘢飲份量比較少。今次試嘅呢兩款嘢食都好好味，非常推薦呢間 cafe 俾抹茶控。下一站我哋到海邊行下，喺青葉社轉個彎就到。呢度泊滿郵輪，左手邊就係熱海陽光海灘，右手邊可以見到熱海城喺山上面。郵輪碼頭呢邊有好多海鷗，加上有少少海風，喺度行下都好舒服。繼續向前行，我哋嚟到熱海陽光海灘，有好多人喺度游水同埋休息。熱海一年舉辦10幾次海上煙火大會，可以坐喺沙灘上，直接抬頭睇煙花。今日唔係煙火大會，但係都好多人。如果撞正煙火大會，一定仲誇張啊！離開沙灘，我哋行15分鐘，嚟到仲世建商店街，就喺平和通商店街隔離。呢度遊客非常多，好多鋪頭都要排隊。但係我因為熱到就嚟中暑啦，所以就冇排隊，直接到車站商場嘆冷氣同埋買手信。我哋買咗個拎住富士山嘅小白鎖匙扣，同埋浸住溫泉嘅柴犬鎖匙扣，好可愛。我哋仲買咗2個福島原產嘅水蜜桃試下，估唔到都好大隻，多汁同埋清甜。今次嘅熱海之旅原本都想去美術館行下，但係因為都行到攰啦，有啲中暑，所以我哋就返去三島休息。我哋入住三島東急酒店，喺車站出嚟轉右就到，非常方便。酒店下面有啲餐廳同埋手信店，搭扶手電梯上1層就到酒店大堂。隔籬呢間就係鰻魚店，我哋今晚都會試下呢間餐廳。入到嚟酒店，廁所乾淨企理，有基本嘅梳洗用具，房間大同埋舒服，有2支水提供。個杯底係富士山形狀㗎，好得意。電視機下面有插座，兩邊床頭都有 USB 插頭。我哋嘅房間雖然唔係對住富士山，但係對住公園，景觀好開揚。酒店頂層有溫泉，可以眺望富士山。酒店嘅平台都可以望到富士山，不過夏天唔係咁容易睇到，因為比較多雲同埋有煙霞。晚餐我哋到酒店隔籬嘅京苑，由鰻魚批發商經營。我哋先喺門口撳飛攞位，大概等咗20分鐘就到我哋啦。雖然得2個人，但係職員俾咗間廂房我哋。嘢食方面，我哋嗌咗個
蒲燒鰻魚飯，鰻魚有1條，附有鰻魚乾湯。鰻魚主打關東風烤法，先蒸後烤，口感柔軟，油脂均衡，好味。我哋亦叫咗個鰻魚加刺身套餐，套餐種類豐富，有刺身、鰻魚飯、甜品、茶碗蒸同埋沙律。刺身方面有2件吞拿魚同2件油甘魚，切得都幾厚下。鰻魚好有焦香味，仲可以搭配高湯進食，入口即化。2個餐埋單8500 yen，以晚餐嚟講，價錢算合理。鰻魚係三島名物，大家嚟到不妨試下。食完嘢，我哋周圍行下，原來三島站 JR 南北口係唔相通㗎。如果需要去另一個出口，需要喺售票機度買飛。如果唔小心出錯，都可以揾職員幫手。今集到呢度，下集帶大家遊富士野生動物園同埋去歐力。下集見。